Hello， 今日咧就第2次飲呢一個咧靈芝王生命嘅係啦，咁佢呢一個咧好犀利，佢係有咧呢一個 PQQ 喺裏面啦，跟住咧佢係有勁多嘅功效係啦。咁咧我點解要飲佢咧？因為咧近排咧成日都咳啊，個喉嚨唔舒服啦、鼻炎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咧我今日咧就試飲佢睇係咪真係有呢度先係啦。咁我今日就會飲1樽嘅。咁如果平時咧保健嘅話咧，其實就係可以早晚係啦，或者一日咧飲20 ml 係啦咁樣係啦。咁咧我而家就已經飲咗大半樽啦，咁我會飲埋佢，跟住試下，試完之後再話俾大家聽個效果點樣。Hello， 靈芝王到貨啦！嗱，呢一支嘢就係我咧咳咗個半月，然後而家咧終於飲翻好啦，飲咗4日咋，所以咧馬上訂貨翻嚟，係啦，而家出貨俾大家。